Hello，好多朋友咧最近都問我乜嘢叫做 40-day reset 14天重啟乜嘢嚟㗎？聽聞咧你哋4月21日咧有好多人咧一齊咧去進行呢一個14天重啟喎，我哋一齊睇下係咩嚟嘅先。零下紅咧嘅好處咧，你哋都聽得多啦。有啲朋友咧又話對眼睛好啦，有啲啊皮膚靚咗啊，啲斑又淡咗啦，甚至乎咧有啲人咧飲完之後就開心咗啦，精神咗啦，仲話咧有一啲咧連眼鏡咧都可以唔使戴，眼睛咧明亮咗，仲有咧心情又好咗，去廁所咧排便咧又好咗，連腰圍都少咗，體重又話減咗，仲話啲血糖咧又可以平衡咗。哇！真係好誇張喎！我仲最近聽過有個朋友咧，佢個血壓咧係用咗某一啲嘅方法咧，係令到個血壓咧好穩定喎。佢自己都唔係好相信喎，仲話哇！我啱啱食完飯喎，竟然度個血壓咧係正常嘅咁樣。佢只係咧飲咗2日嘅零下紅。咁當然啦，呢個效果咧就因人而異嘅。我哋都要配合適當嘅運動啦、休息啦，同埋要飲多啲水，同埋咧要曬多啲太陽，同埋咧思想上面咧都要保持清晰同埋正面嘅。咁我哋一齊聽下4月21日嘅14日嘅 reset 對我哋會帶嚟更多乜嘢嘅好處咧？咁呢一個咧就係2023年尾嘅時候咧，喺美國咧有一班即係都幾多個位數，但係我唔記得咗幾多人啦嘅會員咧，佢哋去一齊去嘗試呢一個14day 嘅細胞重整嘅。咁我自己聽完佢哋嘅見證分享之後咧，我都好想試，因為嗰陣時咧，我已經差唔多2023年咧，我應該差唔多飲咗年幾2年嘅零下紅，咁我就覺得已經好滿意同埋覺得好好。咁既然咧一個我咁相信嘅一個杞子汁啦，咁我又見到有咁多人用咗14day 之後咧，個效果又真係好大嘅喎，健康狀況咧係真係有好多範疇咧都包括咗咧有進步，咁我就自己開始嘗試。咁一開始嘅時候咧就我自己試咗先嘅，咁應該係12月度啦，我記得。第二次嘗試咧就係我試完2個禮拜之後咧，效果好好，跟住我有班朋友又話又想我同佢一齊嘗試，咁我就停咗2個禮拜後咧就再同佢哋嘗試嘅。咁大約咧就係應該開始嘅時候係1月廿幾號咯。咁我呢一次第二次 reset 咧，我嘅感受仲更加大咯。個人咧係直頭冇咁腫啦，同埋咧我仲記得咧，我嗰陣時嗰一年嘅做冬嘅時候咧，我係凍親啊！突然間俾轉變嘅天氣，咁氣管咧係非常之即係已經好返，但係又氣管敏感喎，條氣管好弱。咁當我做第二次嘅 reset 嘅時候咧，我發現咗咧，哇好奇怪啊！其實一陣間咧你就會睇到咧，第一日要飲幾多，第二日、第三日，其實第一日夜晚都未完啊！我突然間咧就好想去嘔，我就跑咗去洗手間咧，就嘔咗一大堆痰出嚟。咁嗰次之後咧，我就發現我啲咳咧，慢慢就平靜咗啦。咁我知道近呢幾個月咧，係唔好話幾個月，呢幾個禮拜咧係好多人輪流啊，個個都咳4-5個禮拜，慢慢先好返。咁咧咁啱呢個狀態咧，我喺前2個禮拜六咧又凍親啦，咁樣啦。咁我雖然咧已經冇好返，已經成年都冇咳過，咁但係咧上次咧真係凍得太誇張啦。同埋又淋咗雨啦，咁然之後就喺露天度又凍啦，咁我又真係咳啦。咁但係咧我就好奇怪嘅，今次嘅咳咧係完全冇嗰啲咩頭痛啊、頭暈，完全唔似我平時會或者以前會感冒嗰啲感覺咯，係完全冇，淨係齋咳。同埋咧係好敏感嘅，譬如喺茶餐廳門口啦，又或者係人哋煮嘢食咧，好大油煙咧，咁我又會咳啦。或者嗰陣食煙，嗰陣唔係食煙啊，嗰陣係曾經食煙，佢喺我隔離，我聞到某一啲味咧，其實我又好容易咳，甚至乎咧去嗰啲外國外面嗰啲商場咧，嗰啲洗手間咧，我都會咧聞到嗰啲香精嘅味咧。總之一啲化學物品我唔喜歡嗰啲味咧，咁佢又會咳㗎喎。咁
咁就啱啦。呢個時間如果有咁多位朋友咧同我做咧呢個21日咧，我就即係14日啦，21號嘅14 day 咧，咁我就覺得非常之啱我而家呢個狀況。不過我都忍唔住啦，前2日開始咧，我都放題式咁樣咧去飲寧夏紅，我就覺得真係會條氣咧係順好多，同埋嗰個咳咧 recover 快，即係快啲嘅，比起我之前嗰2個禮拜嗰個回復狀態。咁我哋一齊睇下咧，咁14日係咩啦？有啲朋友係未聽過啊嘛。咁14日咧，我哋發現咧有好多朋友一齊嘗試嘅時候咧，有300幾人啦。呢度原來有寫啦，300幾人咧，佢一齊咧喺之前佢重啟啊，應該都係2023年嘅時候噶啦。咁咧，佢哋咧發現咧嗰一班人裏邊咧，佢哋嘅總重量咧係減咗1000幾磅。不過我想再強調啊，同埋再講多次，唔係減肥團。我哋今次唔係齋減肥，而係減肥係真係無啦啦嗰啲 byproduct 嚟嘅啫。唔知點解出現咗，身體好咗，你嘅精神好咗，新陳代謝快咗咧，自然咧你個身體咧機能咧就會正常翻咧，個人咧就會慢慢會好瞓咗啦。你好瞓咗咧，就會消脂嘅功能又會大啲啦。你排走垃圾嘅情況咧，亦都會加強翻啦。咁樣好啦，我哋睇下咧，除咗真係有人瘦咗，仲有啲咩咧？整體咧，佢哋平均咧喺14日裏邊咧都減咗四磅幾。不過有啲係更多，不過就要視乎翻你個 base 係幾多啦。腰圍咧大概有6寸，我都減咗幾寸㗎嗰次。咁咧唔係淨係咧純粹減肥咁簡單。一般嘅訪問啦，呢幾百人裏邊咧，佢都發現佢哋自己咧生活上面咧係精神咗，多咗 energy，同埋咧佢哋平時咧有啲炎症嘅，譬如腰骨啊、膝頭哥啊比較疲倦啊、肩膊啊比較痛嗰啲咧，嗰啲痛咧都減少咗，咁自己嘅情緒又提升咗啦，嗰啲關節靈活度咧又好咗啦，發現自己嘅皮膚啦、毛孔啦、膚質啦都提升咗啦，亮白咗啦，甚至乎有啲咧發現啲斑咧都開始淡咗，而咧佢哋發現自己嗰個免疫系統咧都好咗嘅，譬如隔離屋病啊，或者隔離台病啊，或者隔離位同事病，佢哋都冇事，安然度過咗。咁有一啲咧就發現咧，佢哋喺個頭腦上係清晰咗，因為我記得嗰段時間咧，其實之前咧有好多新冠嗰啲後遺症，好多人都腦霧，成日都唔知自己諗緊咩，同埋冇記性咁樣。咁我哋發覺咧，俾佢哋嘅情緒啦，同埋佢哋自己嘅腦袋嘅嗰個健康度咧，佢都感覺上咧係好咗。消化能力啦、消化系統啦，佢哋都發現咧，無論去便便啦，或者係個腸胃啦，都好咗嘅。瞓覺亦都好咗。咁我哋之前咧有個 Auntie 做咗個訪問啦，佢只係飲咗3日寧夏紅，仲要每日咧係60ml啫。佢竟然都話咧，平時佢可能要45分鐘先瞓到覺。咁佢用咗 Tricure 啦嗰個精油啦，同埋呢個寧夏紅之後咧，就發現15分鐘內佢就可以入睡，而且咧瞓醒嘅時候就好精神嘅，就唔會好似以前咁咧瞓咗好似冇瞓咁。咁呢一班嘅朋友咧，去嘗試14日之後咧，佢發現佢自己耐性好咗啦，同埋咧自己嘅抗壓能力都高咗，整體上咧個身體係好咗。咁佢哋咧直頭咧唔單止出嚟分享啦，仲寫咗好多自己嘅見證啦。咁呢啲咧之前都講過啦。咁大致上咧都係平時咧可能瞓覺冇咁好嘅，而家睡眠質素高咗啦。嗰啲關節啊嘅疼痛係減少咗啦，腦霧情況又減少咗啦。有啲咧就話腰圍咧佢會直頭係個寸數又減咗啦，減咗4減咗大概頭先5至6寸啦，5至6寸啦，咁有啲咧磅數就減咗4-5磅啦，咁上下啦咁樣。咁炎症啦，同埋腦部嘅運作咧，佢哋都覺得順暢咗。咁有啲咧就覺得自己諗嘢清晰咗啦，個腦清晰咗啦，專注力咧就翻嚟啦。咁快樂指數咧又提高咗啦，腸道健康咧又提升咗喎。咁咧減呢個咧就減咗5磅。
咁平時咧佢都有胃部嘅唔舒服，但係咧用完之後咧，佢發現咧佢呢一啲嘅腸胃咧都有改善啦。咁亦都咧有好多唔同嘅見證啦。咁佢哋通常咧就話以前咧可能成日都要飲一啲 energy drink，即係例如嗰啲會提升你能量嘅精神嘅咖啡啊，或者係一啲藍寶寶啊，唔係喎，藍威寶唔係我哋食嘅，嗰個叫咩咧？Red Bull 係咩啊？Red Bull 大家明嘅咯，嗬，嗰啲吸你一對翼啊，咁嗰啲咧，咁平時咧就可能每日都要飲㗎。我知道有啲朋友咧習慣咗每日都要飲，但佢發現咧14日之後咧，佢哋已經戒咗咧每日一兩杯嗰啲能量飲品，佢唔需要再靠嗰啲精神食糧咧先可以精神。咁而家咧就可能就咁飲下零下紅咧，佢哋已經覺得好有 energy 啦。咁仲有咧，就係有啲咧就好好零食咧，就變得咧14日之後咧唔再依賴啲零食，或者唔會成日開個櫃啊去攞啲零食啊，或者成日都肚餓，甚至乎有啲咧空腹血糖咧個指數咧都下降咗。咁最明顯咧有好多咧都係減咗重啦，同埋身體嘅炎症咧係消除咗。大家唔知有冇發現咧，其實香港咧有好多朋友咧，你身邊好多朋友咧都有糖尿病嘅喎。咁就算冇糖尿病嗰啲咧，有時咧佢哋唔可以唔食嘢嘅喎，佢哋成日都要少食拖餐啦，因為一唔食嘢咧，少少肚餓咧，佢哋就會心跳啊、手震啊、周身唔聚財、唔舒服。其實咧嗰個咧都係一個糖尿嘅，即係踏入去糖尿病階段個前期啊。咁好多專家咧就會研究咧糖尿病咧，而家發現咧，其實原來咧糖尿病嘅發現咧唔係咁簡單，你淨係食得太多甜嘢，原來係我哋嘅身體有好多大量嘅炎症，係令到我哋咧有呢一個情況出現嘅。咁有機會就再同大家分享啦。咁大致上咧都係個腦清晰咗啦，等等啦。咁我唔一一講啦，大家可以睇下。咁咧，外國咧好多時咧，佢哋嘅生活習慣咧，都唔係即係好多佢哋好多澱粉質啦，食薯條啊等等啊，或者食好多甜嘅甜品啊，佢哋好多時咧都係超重嘅。咁呢位朋友咧，其實就喺2023年嘅12月到1月咧，係進行咗呢個 reboot 啦。咁佢發覺咧，其實整體上咧個身體咧係望落去咧都係瘦咗，同埋係精神咗嘅。咁佢哋有啲統計咧，就係大概咧，可以減到幾多？咁佢哋好多時咧，佢哋而家已經去咗好多期啦。咁佢已經唔係淨係一次 reboot 咯。有好多朋友咧，就係做咗2個禮拜 reset 之後咧，佢哋會停2個禮拜，跟住又停嗰2個禮拜咧，就唔係完全唔飲零下紅嘅，佢就每日飲1至2包到啦，跟住停咗2個禮拜咧，即係1至2包之後咧，佢哋又會每個月咧揾2個禮拜咧，就又會做一個14-day reset，即係佢會做每一個月都會做一次嘅14-day reset。咁其餘時間咧就按自己需要咧，每日1至2包嘅零下紅咁樣去補充。咁出嚟嘅效果咧係非常之令人有驚喜啦，同埋咧不斷有進步。唔單止係大人啦，甚至乎咧有啲咧係一啲小朋友係見證。咁我一陣間應該有啲相嘅同大家分享啦。咁呢個咧呢度有寫㗎啦，大家自己睇啦。咁佢咧用完之後咧，佢唔單止減咗佢嘅重量啦，而且咧佢呢一個治療呢一個指數咧係非常之理想喎，嗰個效果。咁咧呢一個咧就係佢1月9號開始啦，1月29號咧，其實你已經睇到佢塊面咧面色白咗啦，個皮膚咧係冇咗水腫啊，收咗水腫啊，firm 咗啊。咁佢哋咧好正嘅，就會影埋相啦。呢啲肚腩揼晒落嚟啦，呢個開始收翻上去啦。好啦，咁呢個係小朋友啦，呢個小朋友咧係11月已經開始㗎啦，咁樣佢咧就運用咧 reset 啊，幫助到佢咧可以令到佢可以食零食方面咧開始有節制啊，咁所以咧佢就開始咧可以減到重，可以減咗20幾磅，同埋減咗20幾寸腰啊！呢個小朋友。
咁呢一個咧，你都睇到佢咧係非常之明顯啦，咁樣。咁所以咧，我想講就係嗰個減重咧係只係一個代表我哋身體真係進入咗一個比較好嘅進步嘅階段，所以慢慢嘅身體咧就會將一啲唔要嘅嘢同埋我哋對我哋身體唔好嘅嘢排出體外。咁所以咧，佢呢個減重咧只係一個 bonus 嚟嘅啫。或者瘦咗，或者係個腰圍細咗，係一個 bonus。但係實際上咧，我哋最大嘅益處咧，係我哋嘅身體咧。我哋好多朋友咧，佢都回覆咧，就係佢哋發現佢哋身體嘅炎症喺2個禮拜裏邊咧，用呢個14日嘅重啟咧，係幫助到好大啦，可以抌好多垃圾走啦。佢哋譬如有啲關節痛啊，唔舒服啊，身體有成日腰痛嗰啲咧。或者膊頭痛嗰啲啊，慢慢個人咧輕鬆咗好多，瞓覺狀態又可以改善啦。有一啲咧直頭連頭髮啦，佢都覺得甩少咗啦。甚至乎如果你試咗2-3次 reset 嘅朋友咧，佢哋個頭頂咧係出咗好多新嘅毛毛嘅 baby hair，咁慢慢個頭髮咧就濃密咗，同埋係厚翻嘅，即係重翻嘅。你會見到佢哋啲相，咁但係佢哋嗰啲咧放頭髮咧，佢就唔係做一次嘅，佢係每個月咧都去好努力咁樣去做，同埋要加埋呢個舒服晒啦，一齊去食啦，去幫助身體咧減輕炎症，同埋咧提升我哋抌垃圾嘅功能嘅。咁發現咧，我哋自己咧食嘢咧，亦都會自己選擇一啲好嘅食物啦，而離棄咧個身體唔再要求自己咧去食薯片啊、雪糕啊，或者一啲冇用嘅食物咯。咁仲有就係會令到我哋好中意飲水啦，同埋咧係可以都會優質咁樣去揀飲品去飲啦。仲有就係咧個人咧都靈活咗，同埋個人係開心咗。咁好啦，我哋而家講下咧呢14日咧，我哋點樣簡單咁嘅做法咧咁樣。咁咧呢個咧就係我2024年2月嘅時候咧整嘅圖片。咁由嗰陣時到而家咧，我哋都係咁樣沿用噶啦，咁樣。咁我哋今次咧 reset 咧4月21號就係我哋Yan Team 咧係第一次今年2025年嘅第一次做啦。咁但係我個目標咧就好希望邀請大家咧俾4至6個月嘅機會自己咧去幫自己身體 reset 嘅。咁 reset 嘅情況係點咧？就係我哋21號開始啦，咁我哋連續14日2個禮拜，咁我哋係禮拜1開始嘅，所以比較好容易就可以計到14日噶啦。咁然後咧，我哋就會咧按照普通咁樣飲零下紅2個禮拜，然之後到下個月咧，我哋嘅大概喺第3週嘅時間咧，下個月再公佈啦。咁我哋又做14天嘅 reset，就係目標咧，就係每一個月咧，我哋都一齊做一次 reset 嘅。咁我講咗第一個月先啦。如果你哋覺得好咧，你哋就同我一齊繼續啦。咁我自己就決定咗咧，做一個4至6個月嘅 reset 噶啦。咁係點樣做咧？咁樣頭3日咧就係6包嘅零下紅，然後到第4到14日咧係每日3包。其實 total 計咗出嚟咧就係51包嘅。咁51包咧，大概一樽零下紅咧就有13包咯。如果你係用一樽樽，你就自己去預備定樽裝。咁如果你係中意用包裝咧，你就計翻51包咁樣。咁一樽零下紅大概就13咯。咁你自己除翻啊，咁樣大概係要幾多支嘅零下紅咧？做呢個14日嘅 reset 啦，咁樣。咁我哋後邊咧有一個更加清晰嘅圖片俾大家睇。咁頭3日咧，唔係一次過要你飲晒6包嘅，一日。咁佢要求咧就係早，跟住晏晝，同埋咧喺6點前啦。或者咧你可以，如果你係早起身翻工咧，你可以翻工之前咧飲2包啦，跟住到 lunch 嘅時候又飲2包啦，然後咧到晏晝咧下午茶3-4點咧又飲2包。咁樣咧，我覺得個 energy 咧係最好，因為咧有時我哋食完飯咧個血糖咧都會嘣一聲咧 drop 低咗，咁你個人咧就好容易攰啦，同埋冇體力。咁去到晏晝咧3-4點嘅時候就開始想食零食啦。咁嗰段時間咧，你身體好需要營養，所以你好想要食零食，同埋個血糖咧就開始下降啦，因為之前升咗啊嘛。
咁可以喺3-4點嘅時候咧，如果你可以嘅話咧，你又可以飲2包零下紅。咁如果你已經係已經做過 reset 啦，或者係你已經係成日平時咧都咁咧，你都可以好似我咁方便咁樣飲嘅，我就會3包倒晒落個樽度，跟住裝滿水，跟住我就一個朝頭早飲晒佢。我其實都唔使嘅，我大概1-2個鐘咧就可以飲晒個1公升嘅水噶啦。咁跟住晏晝啦，食 lunch 嘅時候咧，我又會開3包，然之後加滿水咁樣去飲用啦。咁我就完成咗1日噶啦。咁咧連續3日都係咁樣嘅。跟住去到第4到14日咧，如果你好似我咁平時都成日都飲開零下紅嘅，咁咪又中意飲點樣飲咪點樣飲咯。咁但係你都係想跟翻個規矩嘅，咁你又可以咧按翻呢個表。不過最尾嗰個鐘咧，你就可以校到佢3點或者4點嘅時候飲都 OK 嘅。咁點解會飲750ml 嘅水咧？唔一定要咁多嘅，不過都建議啦。建議我哋咧，其實咧零下紅咧係一個非常之高抗氧化，同埋可以令到我哋嘅血液咧，佢哋做咗啲研究咧，入一包零下紅咧，15分鐘內咧，你個血嘅入邊嘅紅血球咧，本來搭埋，有啲人會搭埋一齊啦，因為唔夠氧氣。咁佢又因為增加養分多咗咧，其實啲紅血球咧就會彈開咗，咁佢輸送咧氧氣嘅面積咧又會大咗啦，咁佢就可以輸送更多氧氣喺我哋身體。咁所以如果你可以再加埋水一齊去飲用咧，就可以令到你嘅血液嘅流動咧係更加靚仔啦，更加快啦。咁營養咧就可以去到你身體各部分咧係更加自然同埋容易啦。咁亦都可以咧，如果你中意嘅話咧，你飲開 red drink 咧，你可以加埋舒服晒啦，加埋 lime 精油啦，或者 citrus fresh 精油啦。如果你有啲朋友咧係有飲呢個 ICP Daily 啦，即係現在嘅 prebiotic fibre 啦，daily prebiotic fibre 呢一個嘅益生元嘅話咧，你都可以加埋落去飲。我知道有啲人咧亦都飲緊 golden turmeric 嘅，或者飲緊 bloom 嘅，所有嘅嘢咧。都唔影響嘅，你可以加埋落去你呢一啲嘅份量嘅零下紅度飲都可以㗎咁樣。咁點解咧？我哋買零下紅套裝嗰個體驗裝嘅時候，佢會跟埋一支可以飲用嘅調味級嘅檸檬啦，同埋薄荷俾我哋咧。因為呢兩支精油咧，係對於我哋嘅肝臟嘅健康咧，都係有非常之有幫助，亦都可以咧檸檬精油咧可以提升我哋嘅免疫系統啦，亦都可以幫助我哋嘅血液嘅垃圾咧係更加快啲離開我哋嘅身體嘅。咁所以咧，如果你家裏邊咧都有呢一個手上都有呢啲精油咧，你都可以加2滴食用級嘅調味級嘅精油落去咧，一齊去飲用嘅，加埋水。咁咧事不宜遲啦，我哋咧今日咧 ER 應該係呢兩日咧4月15號之前咧，如果你做 ER 嘅零下紅嘅 ER 套組咧，你係會有更多嘅禮物嘅。咁大家一齊。我哋呢個4月21號，我哋去一齊進行啦。咁呢度咧有少少嘅分享咧，就係我哋睇到咧，最後咧有啲少少嘅分享俾大家睇下啦。咁呢張相咧係我哋4月12號、4月12號嘅時候咧，去呢一個 Young Living 為我哋舉辦嘅零下紅新角度嘅一個新嘅資訊訓練啦，俾我哋去學習嘅一個聚會咧，去影嘅咁樣。我哋呢度睇到咧，有好多朋友咧，大家都識啦。咁當然大家都識得我啦，識得 Gretchen 啦，識得 Joanne 啦，識得 Michelle 啦。呢度咧仲有Abby 啦。呢度咧其實咧個相入邊咧係分別咧都有一啲飲咗零下紅唔同嘅時間嘅人嘅。咁Gretchen 啦，同埋Joanne 咧就飲咗零下紅咧超過10年嘅啦。咁我咧就2021年開始飲嘅。咁22、23、24、25都就嚟咧，我都就嚟飲咗咧，差唔多4年3年幾嘅時間。咁個狀態咧係真係好同未飲之前咧係好唔一樣嘅。咁
Michelle 咧就啱啱忍咗大概年零兩年嘅時間啦，但係咧我哋都睇到咧 Michelle 咧個精神啦、飽滿度啦、塊面啦 firm 咗好多啦，同埋咧佢個人係開心咗好多啦，同埋正面咗好多㗎喎。你見到我哋每一個咧眼睛咧都亮 bling bling 啦，雖然咧我哋大家咧各自都有大家即係好忙嘅時候咧，有啲忙住出 trip 啦，忙住周圍全世界演講啦，我哋就忙住唔同嘅嘢啦，每個人都有好多唔同嘅繁忙嘅工作啦。但係我哋仍然咧嗰日係好早起身嘅，我哋嗰日係6點幾起身，有啲就7點幾起身，就去10點9點幾就已經去到會場度排隊入去聽 seminar。但係我哋每一個人咧都精神奕奕，咁呢個咧都係靠我哋平時咧嘅營養補充啦，讓到我哋嘅身體咧可以喺一個最佳嘅狀態咧去生活嘅。咁所以誠意邀請大家一齊嚟同我哋去做呢一個嘅14天嘅細胞重啟，係一個超級高抗氧化嘅 super drink，希望可以將呢一份嘅禮物帶到俾你同埋你身邊嘅朋友同埋家人。繼續留意我哋之後嘅分享，我哋會有更多唔同嘅新嘅角度啦，零下嘅好處咧，會同大家分享嘅。拜拜。